大家好，翻嚟澳門早晨嘅時間，咁到咗我哋嘅專訪環節啦。唔少學校啦都好注重學生嘅多元發展，咁而音樂就係其中一個重要嘅板塊。今日好開心啦，係邀請到澳門方眾學校青少年民族樂團指揮及指導吳冠衡老師，咁仲有兩位同學仔㗎，咁分別咧就係笛子聲部嘅譚子軒同學，咁仲有咧係柳琴聲部嘅蔣寧玉同學，咁同我哋分享一下佢哋喺音樂路上嘅點滴㗎喎。嗱，咁喺開始傾偈之前啦，我哋有請啦譚同學啦，同我哋咧演奏一小段樂曲嘅，有請。哇，好精彩嘅演出啊！嗱，咁我哋啦，不如啦開始了解一下啦。其實啦，澳門方眾學校啦青少年民族樂團係一個點樣嘅樂團呢？我哋學校咧，首先係好注重呢一個體藝啊，以及係中華傳統文化嘅一個教育啦，同埋傳承啦。咁我哋除咗我哋民族樂團之外咧，其實我哋仲有呢一個武術隊啦、舞蹈隊啦、歌詠班啦等等嘅一啲興趣班咧，去傳承呢個中華文化嘅。咁我哋民樂團咧，其實係喺呢一個教青局啦、街坊總會啦，以及我哋學校嘅大力扶持下，不斷成長嘅一個學生嘅社團。咁我哋亦都會參加唔同種類嘅一啲演出啦。咁啊，譬如教青局舉辦嘅一個學界慶回歸大匯演啦，以及呢個教育界嘅慶雙慶嘅文藝匯演，咁啊，亦都會參加啲嘅比賽啦。咁啊，例如係2年一度嘅一個澳門青年音樂比賽，咁都獲得唔錯成績。咁我哋喺今年嘅喺上年嘅2024年嘅8月份咧，我哋好有幸啦，咁啊被選中咗去參加呢個全國嘅第8屆青少年民族器樂嘅教育成果展演。咁啊，去到南京嗰度。咁啊，亦都見識到我哋國內好多嘅音樂嘅高手啊，咁嘅一個演奏啊，咁樣我哋亦都見識良多，咁啊學到好多嘅嘢，係。通常啦嘛，學校啦都會有好多管樂團啦，或者係你歌詠組啊，對於音樂方面咧都係非常之重點培養啊。嗱，兩位同學仔啦都係啦民樂團嘅精英啦，咁可唔可以講一講咧？其實咧，你哋係負責咧乜嘢嘅一個樂器咧？我先講啦，我係柳琴聲部嘅，然之後柳琴咧，我覺得佢都係音色非常之靚嘅一種樂器。然之後佢喺樂隊入面嘅作用咧，主要都係演奏旋律或者加花嘅。然之後咧就係我都有學習一樣樂器係中阮啦，然之後都係聲好靚嘅，彈起身有啲喺山入面嘅感覺啦。同埋咧，佢喺樂隊入面咧都係做一個伴奏嘅角色。然之後我自己覺得咧，因為我兩種樂器都有識啊嘛，然之後唔同嘅樂曲可能都會用到唔同嘅樂器，就譬如話呢份蒲舞柳琴咁樣。然之後我覺得喺呢個過程當中咧，可以扮演到喺個樂曲入面唔同嘅角色，都係好有意思嘅。好優美嘅一種樂器啊！咁啊，譚同學咧？而我演奏嘅樂器咧就係笛子啦，佢係一個歷史非常之悠久嘅一個樂器嚟嘅，佢嘅歷史可以追溯到漢朝時期啦。佢亦都係由竹嚟打造嘅一種樂器嚟㗎，所以佢有一個名咧，亦都係叫做竹笛啦。而笛子佢係音色非常之清脆，比較悅耳嘅。佢係可以分為3個類型啦，有梆笛、曲笛同埋新笛。梆笛咧，佢嘅音色比較高音，通常咧都係運用喺呢個梆子戲入邊啦。而曲笛佢嘅聲音比較渾厚少少，通常用於抒情少少嘅樂曲啦。而新笛咧就係比較低沉嘅，佢係運用喺樂團入邊中低音聲部。而我所演奏嘅咧就係曲笛啦。曲笛佢係比較常運用於呢個江南絲竹啦，例如一首笛子嘅名曲《姑蘇行》嘅。真係好似上咗一課咁樣啊！嗱，可以啦，大家啦了解到啦，同學仔咧，其實咧對於音
音樂上面咧係非常之熱愛啊，咁所以咧對於佢嘅歷史啊，同埋佢一啲嘅內容咧都非常之清晰啊。咁我知道咧兩位都係細細個啦開始啦學習音樂啦，可唔可以講下啦？其實點解咁熱愛呢種民樂咧？熱愛民樂首先都係因為起碼係熱愛音樂啊嘛，然之後喺呢個基礎之上咧，我覺得民樂嘅聲音同埋音色或者話係佢嘅嗰啲曲式啊，都係比較特別嘅，好有一種中國風嘅氣味啦。同時咧因為依家現代化，其實佢都唔單止係比較傳統嘅嗰啲音樂嘅，咁依家都有好多現代創作嘅作曲家啦，佢會就係寫一啲比較新同埋係咯非常之創新嘅樂曲咧，我覺得呢啲都好有意思嘅，就係唔單止係對以前嘅嗰啲文化嘅一個重新演繹啦，同時都可以融合埋現代嘅一啲藝術風格咯。然之後就係其實我覺得咧學民樂都係一種比較修心養性嘅活動嚟嘅，就係你譬如話你喺屋企攬住部琴，你就如果你有一定嘅技術嘅話咧，你都可以好似就係個音樂好似帶咗你去另外一個世界咁樣，所以我覺得都係好。就係佢可以幫助你去改善你嘅心態同埋平時嘅一啲態度。可以陶冶性情啦，亦都可以吸收呢個音樂嘅靈氣咁樣啦。咁啊，好就係我想問下譚同學啦。嗱，啱啱我哋咧喺呢個咧節目開始之前，其實有講到啦，星期一到日啦都會接觸到音樂嘅，亦都可能咧係會返到學校啦去做一啲嘅排練啊。可想而知你哋係幾熱愛啦。咁可唔可以講下啦？平日嘅排練係點樣咧？點解咁吸引你咧？除咗學習之外，都要返到學校咧去接觸呢個音樂咧？其實咧，我覺得音樂呢樣嘢咧係非常之特別嘅，佢可以影響人嘅心情。如果我嗰日演奏嘅曲目係一種比較中國式嘅、比較大氣啲嘅音樂咧，咁我嗰陣嘅演奏嘅時候嘅心情咧就會比較激昂少少啦。而演奏一啲比較抒情啊、比較柔和啲嘅音樂咧，咁我就可以沉浸喺呢個音樂入邊，可以享受呢個音樂啦。嗱，聽完同學仔啦，咁啊對於呢個音樂嘅熱愛啦，相信咧大家都感受到嘅。我又想聽下老師點樣諗啦。嗱，老師唔係接觸一兩個小朋友啦，係接觸好多嘅同學仔啦，細年班又有啦，高年班又有。你自己又點樣睇咧？同學仔對於音樂嘅熱情？我覺得其實我哋民樂班咧，或者學習呢個中樂咧，其實唔單止學識咗音樂嘅知識咁簡單，咁其實咧亦都係鍛鍊咗佢哋一個持之以恆啊，一直去堅持自己嘅興趣啊、愛好嘅一個好嘅習慣。咁其實呢個過程當中咧，佢哋亦都會碰到一啲嘅困難啦，或者係一啲嘅挫折啊咁樣，亦都要學識點樣去調整自己嘅心態，調整自己嘅學習嘅習慣態度，去克服呢啲嘅咁嘅困難。其實我覺得對佢哋將來嘅人生啊，或者係對佢哋嘅各方面嘅學習啊，都係有一個正面嘅一個幫助。咁啊，亦都佢哋喺呢一個學習呢個中樂嘅過程當中咧，認識到一班志同道合嘅朋友，一齊去玩音樂，一齊去面對人生，去面對學校嘅一啲唔同嘅事情啦。咁啊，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友誼啦，建立咗一個好好嘅友誼。咁亦都通過我哋去好多嘅唔同嘅比賽啊、演出啊，能夠拓闊咗自己嘅視野，亦都明白咗自己嘅可能生命嘅一啲嘅意義啦、價值啦喺邊度，對佢哋將來日後去尋找自己嘅工作啊或者生活啦，都有一個方向。好多時候啊，音樂係減壓啦，而家學習壓力都好重啦，可以係放鬆下啦，亦都係有啲嘅朋輩嘅影響啦，係啊，如果遇到一班係好嘅朋友，亦都會有正面嘅影響嘅咁樣。嗱，我想知道啦，譬如話啦，係民樂團啦，咁啊點樣可以透過啦呢一啲嘅樂器或者係音樂嘅一啲嘅分享啦，去令到咧大家係認識中華文化，或者更加加深佢嘅認識啦？係，咁其實咧，首先我哋嘅樂器咧嘅種類咧係非常之多嘅。咁我哋56個民族啦，咁啊其實喺中樂團裏邊咧，民樂團裏邊咧，只係其中一部分嘅樂器。咁其實已經係好有非常之有代表性嘅。咁啊另外一方面咧，就係我哋嘅樂曲會嚟自唔同嘅少數民族啦，嚟自唔同嘅地方音樂啦，甚至係啲嘅戲曲啦。咁啊，其實喺呢個過程當中咧，我哋每演奏一首曲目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會去同同學分享佢嘅創作嘅背景啦，了解當地嘅一啲風土人情啦。咁啊，以及甚至係一啲嘅佢哋嘅戲曲啊嘅元素啦、素材啦。咁啊，讓佢哋係通過各個方面去了解到呢一個中華文化，甚至有機會其實亦都可以
帶佢哋去到當地去採風去了解，咁係一個好好嘅認識嘅手段。而且係一個好好嘅交流啦，可以接觸到好多啦唔同民族嘅一啲嘅文化啦咁樣。咁我想最後少少時間不如俾兩位同學啦，鼓勵一下啦，一啲係啱啱學音樂嘅小朋友又或者係喺音樂當中都遇到一啲嘅挫折，或者有時會想放棄嘅朋友，可唔可以同佢哋咧講一啲嘅鼓勵説話咧？我覺得咧。就係挫折係一定會遇到啦，就係不過咧就係有志者事竟成啦。當然喺追求音樂嘅呢個道路上，係遇到一啲困難係必定嘅。譬如話呢個樂段點都練唔好咧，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有識得堅持同埋持之以恆嘅精神，同埋咧要適當調節自己嘅心態。可能有時候實在真係攰咗，就休息陣啦，係唞陣，然之後咁樣就可以 prepare。更加好嘅自己俾下一次嘅訓練啦，同埋咧都希望各位咧以後可以喺追求音樂嘅道路上有自己嘅成就。我認為咧挫折咧係一個人一生中必然經歷嘅部分嚟嘅。我覺得挫折係可以成為你哋日後成長嘅養分，亦都係需要堅持學習一樣嘢咧，其實係唔容易㗎。如果你堅持落去咧，咁就可以成就到更加好嘅自己啦，未來。堅持到最後啦，自然咧就會有勝利啦，亦都咧係唔好放棄啦，咁仲會有成果嘅。今日啦，多謝晒老師同埋兩位同學仔咧上到嚟為我哋分享。